Hello， 我而家喺嘅位置咧，相信睇我朋友圈好多業主同埋客戶們一定係非常之熟悉嘅。咁佢就係我哋嘅港珠澳未來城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就係去香港嘅位置，所以係大橋嘅橋頭堡。咁目前我所在嘅呢個位置咧，就係一期同埋二期嘅連廊係互通啦。而家二期嘅1號樓目前已經係收樓嘅，你可以去片睇下我哋嘅園林。講真嘅，二期嘅園林嘅話咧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，難怪佢嘅管理費啦都要貴翻我哋嘅1蚊嘅。會過嚟咧係因為發展商佢推出咗我哋110平方嘅示範單位同埋215平方嘅示範單位推出嚟，誠邀我哋過嚟參觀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去睇下。我而家係215平方嘅單位，大概係2300尺嘅。呢個陽台係167平方以上先有嘅，前面嘅景觀係270度嘅，仲可以望到我哋嘅香港嘅大嶼山同埋我哋珠海嘅白島。咁呢個景觀喺陽台上打高爾夫係非常之正嘅一個享受。咁我哋戶型嘅話咧，佢係做到我哋嘅動靜分區嘅。你可以見到成個項目啦，就前面嘅1期同埋2期嘅單位係一樣嘅享受，一樣嘅景觀。但係呢個位置嘅話咧，4萬嘅均價真係一啲都唔過分啊！咁前面呢度咧就有我嘅茶台嘅位置啦，再介紹下我哋入門嘅話咧係獨梯獨戶可以咁講。咁呢度咧可以擺翻我哋屋企嘅一個玄關嘅掛畫啦。咁呢度咧全部都係做埋我哋嘅儲物櫃嘅喺呢邊。咁呢度咧係做咗我哋2間嘅套房，呢個景觀嘅話咧享受嘅自然係非常之靚嘅。啱先係香港景，咁呢邊前面嘅話咧就係澳門氹仔嘅方向啦，包括澳門本島都可以睇到嘅。所以呢度咧係享受咗我哋香港、澳門以及珠海，前面就係我哋珠海嘅情侶路嘅景觀啦。只有呢個位置嘅話咧先可以做得到咁呢度咧係主人房嘅衣帽間。咁呢度咧仲有一間客房，但係咧呢個只係我哋發展商嘅一個示範單位。如果你有特別好嘅諗法嘅話咧，都可以加入自己嘅 idea 嘅。咁呢個戶型嘅話咧係非常之貨量有限嘅，中意嘅朋友嘅話咧可以啲等等。